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燉奶啦。咁但係我琴日去超市咧就買咗個我從來未食過嘅，呢個就係韓國南瓜。咁我又想試下喎，我又想整燉奶喎，咁所以我就決定整呢個韓國南瓜燉奶啦。咁點樣整呢？首先咧就我要整個南瓜奶。嗱，你見到我呢度咧就有1杯嘅南瓜啦。幾多嘅南瓜咧就落幾多奶，我就落翻呢1杯嘅奶落去。我就用呢個啦，用高速嚟去打。咁你咧就打佢5分鐘到啦。嗱，咁打咗5分鐘之後咧，咁啲奶咧就已經非常細滑咯喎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南瓜奶啦，有少少好似雪糕咁，好靚。咁我呢度咧就有2隻蛋，我心目中係諗住整2盅嘅。打勻隻蛋啦。嗱，咁我咧另外咧就要加糖落去。咁加幾多糖咧就睇你中意幾甜啦，每個人嗰個口味都唔同啦。咁我或者咧就以加夠2茶匙啦，即係1盅1茶匙到啦。咁呢個就唔係好甜㗎。咁如果你中意甜啲咧，你可以加多啲啦。嗱，咁我用嗰個比例咧就幾多蛋液咧，就2倍嘅南瓜奶。呢個奶色咧，咁我嚟講咧，我量過咧，我啲蛋1隻就1/4杯到，咁所以呢度有半杯到，即係話咧，我係要用咧1杯嘅南瓜奶嘅，咁我咧就可以拔出嚟或者倒出嚟啦。呢度半杯啦，跟住再半杯。即係就雙倍嗰個份量，嗱，跟住再攪勻佢咯喎。嗱，咁跟住咧我就倒落我預備好嘅盅度啦，1盅1盅咁。嗱，你包住佢咧就防止啲水氣啦。嗱，咁水滾啦，我而家就拎過去蒸啦。我一直咧就用大火蒸佢15分鐘，就好靚好精緻㗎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